新進嘅西華路嘅叫做要排隊旺。嗱，頭先本來係吉嘅啲凳，而家坐滿晒人啦。即係好驚豔嗰種好食咧，就反而我覺得好啦。咁我哋就行到我哋新進嘅西華路嘅叫做要排隊旺又好，點都好，反正有好多人排隊嘅店啦嚇。咁我哋就買佢嚟試一試。要一個招牌雙拼嘛，嚟18蚊。而家嘅時間就係11點，大概8個字左右啊。咁啊，等等睇下要等幾耐先可以攞到呢個單啦。不斷有人過嚟買啦，已經俾好晒啲廣東省凳啦，俾我哋去排隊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坐喺啲省凳嗰度食㗎啦，好多人都係。就噴濕啲餃子。點完餐之後要等個10分鐘。之後就放入去入邊蒸，就係咁簡單。到咗出爐啦！11點52分，買到菜園坊啦。嗱，頭先本來係吉嘅啲凳，而家坐滿晒人啦。我覺得唯一唔係幾好嘅點就係話佢哋都冇地方坐，咁啊打包出咗嚟，咁啊先嚟試一試呢個菜園坊先。咁你見到佢好多一啲蒜頭油喺上邊，聞落係勁香㗎，18蚊一份10隻，咁啊都幾貴下㗎。先嚟試個原味先，呢個應該係萵筍鮮肉。佢個皮好薄啊！啱啱夾起嘅時候，我都已經有一隻佢又容易好穿咗咁樣，跟住佢嘅肉係好紮實嘅，而且係好鮮味嘅肉，加埋佢少少嘅蒜頭油香，呢個口感係幾唔錯下嘅喎。萵筍啊，反而係腍嗰啲，可能蒸到比較腍啊。然後佢仲有蝦喺入邊嘅，仲有蝦入邊，佢出嚟。但係蝦咧，佢就唔係話好彈牙嗰隻喎。佢係新鮮嘅，但係甜度唔係好高，肉嘅口感係幾紮實下㗎，整體係好食嘅。如果萵筍可以做得脆少少又好啲，佢個口感就相對嚟講係偏平咗少少，個人覺得。嚟再嚟試下呢個鹿茸菇啊，你見到好似有啲黑黑地咁樣樣啊，應該係菇嚟嘅，再繼續試鹽味啦。個菇味好濃好香，入邊好似係仲有少少葱，但係葱又個味道食唔晒出嚟。你基本上就係菇嘅一個香味係充滿晒喺入邊，肉依然都係紮實嘅，有鹹香口嘅咯。個人係覺得就好清淡下嘅一個出品咯。你話佢即係好驚豔嗰種好食咧，就反而我覺得未係咁驚豔咯。咁要試一試佢送嘅呢個醋啦，呢種醋攞嚟點呢個叫咩啊？紅光豬腳應該幾正。呢個醋好食，呢個醋一定要加。咁啊，呢個醋好食。關注你，帶你食勻成廣州。